拎俾我啊？定係就咁已經得㗎啦？我哋 share 好，我哋開始啦。嗯。share 條 link 喺個 Facebook 度 share，我哋而家一齊 share 咗條 link 先。複製連結。做緊咯喎呢個，咁點複製啊？我 send 咗落我哋個 group 度。哦。我哋轉發俾啲 friend。先啦，我哋 send 出去啲 group 度先。4、2。有冇人睇緊啊？有冇啊？冇啊，未有嘅，係啦，快啲入嚟啦嚇，各位。你 send 咗落而家 send 緊去我嗰邊啲 group 係嘛？有啲自己舊客我就我哋幾個 group，好似有人入嚟喎，係嘛？等先，落去我個 group 先。有一個人係咪我？唔知係我嚟，係我嚟。唔緊要。你有冇 send 落你個 Facebook 度啊？你 send 咗未？點我哋 send 而家啊？ forward 出去先啊！你呢個係咪你啊？係啊。跟住你揾翻呢個。哦，明。咦係喎，而家得啦。得唔得啊？得。你睇下你唔使咁辛苦啦，咁樣就。你睇下你個 Facebook 係咪已經有訂咗出嚟？咦，有3個人咯喎，睇下邊個先。Hello。Hello。哇 ！Hello。咦？頭先係咪可以？
傳送邀請，跟住邀請用回應功能嘅，點解？好似冇 share 到。有冇 share 到咧？唔通要咁樣？佢要咧咁樣喎，公開，然後跟住能觀看這段現場直播喎，傳送邀請喎，同步。Yuki 都喺度啦 ，Hello Yuki 你好 Hello Yuki 你好，係咪咁樣咧？係咯，當係先啦。Hello， 咁我唔開我嗰邊住啦嚇。好啊，係啦，因為咧事關兩個 cam 咧真係好複雜嚇，我哋而家都係新手啊，各位。好，哇！頭先咧我講下自我介紹下先啊嘛。嚟，好，你先啦，阿姐。我先，好啊。大家好，我係 Mandy 啦。咁我係咧大家見到個招牌啦，許心館咧位於佐敦。咁我哋鋪頭係佐敦啦。我哋鋪頭咧主要係做呢個科技養生嘅。咁我哋嘅科技養生咧包括任何嘅健康嘅想調整嘅任何都有嘅，係啦。例如你想調整你嘅，即係可能係血管問題啊，骨骼問題啊，甚至係一啲甚至係依家咧，我哋重點咧就係推減肥嘅問題啦，即係你體重嘅問題，咁都可以喺我哋咧利用科技嘅方法咧去調理嘅。咁到你咯喎。好，你好啊！咁咧今日咧我咧就出現咧就係我叫 Onyx 啦，咁啊安琪塔羅咧咁啊係我做咗好多年啦，咁啊做咗22年㗎啦，咁啊主要咧其實咧我嘅工作咧就係咧幫人做占卜啦、塔羅占卜、中西塔羅我都會做嘅，咁啊亦都會用呢一啲嘅透過靈擺啦嘅能量啦。今日個主題就係減肥能量係咪？冇錯。係啦，點解會肥咧？咁啊個能量係點解會減肥能量阻塞？係啦，阻塞咁啊，點解會阻塞咗啦？咁心情都會有影響嘅其中一種。咁亦都我會咧會做一啲咧，即係中式嘅儀式啦、祈福嘅儀式啦、西方嘅儀式咧，我都會做嘅咁樣咯。我咧頭先啱啱咧今日咧好攰，咁所以咧我就發覺自己冇乜能量。大家覺得能量重唔重要？如果覺得重要咧，可以咧喺個聊天室度打1字。Hello B 阿 B 係嘛？阿 B 你好。你好 Marcus 係咪？你好。你好。能量覺得重唔重要啊？如果覺得重要嘅，喺個聊天室度可以打個1字啊。因為打個1字俾大家知道下。係啦。因為咧喺對我嚟講咧，能量真係極之重要嘅，同埋咧我本身係學能量學嘅，咁所以咧點解咁重要咧？其實咧宇宙嘅萬事萬物，包括我哋人咧個分子拆到最細，你知唔知拆到最細其實就係能量。係啦，不論你摸到嘅或者摸唔到嘅，其實咧拆到最細個分子都係能量嚟。咁所以咧，其實咧能量咧真係影響住我哋，特別係無形嘅能量咧，係更加係會影響住我哋更加多嘅。咁我自己今日咧就係咧好攰啦，能量比較低啦。咁頭先咧揾咗安琪咧幫我咧做咗個能量調頻啊！大家見唔見到咧呢個7輪啊？係啦。我哋脈輪好重要嘅，其實我哋嘅脈輪好重要啦。咁佢咧可以透過咧靈擺啊，頭先佢透過靈擺咧就可以 check 到我邊個輪咧塞咗，同埋咧或者有啲咩問題。咁然之後咧，頭先再幫我咧調一調頻，咁個人咧就精神翻啦。係啦，咁不過咧調頻咧都要講喎，就係話咧，如果假使間嗰個人啊成日都
夾硬撐住夜晚唔瞓覺咧，都會影響咗我幫佢調頻咧嗰個效果㗎，你知唔知啊？係啊，我要提一提你啊，記住唔好再夜瞓啊嚇。係啦，今晚做完直播就即刻好瞓覺咁樣，因為咧7日裡面咧，起碼嗰個時間咧，即係你諗下啦，你塞住咗之後，你突然間好似架車咁，哇！我幫你整翻順晒，整翻靚仔嘅時候，架車就行得好順，咁你會個 energy 都會攰嘅。咁又千祈唔好夾硬力撐同佢抗衡，否則就完全咧係錯晒嘅，又會逆轉翻嘅個脈輪咁樣咯。哦，即係依家調咗之後，我就要瞓足覺，好好休息，係嘛？係啦，咁啊講翻啦，咁點解脈輪係咁重要咧？其實咧，我哋每個人咧身體咧都會有咧唔同嘅顏色嘅，咁包括係啲乜嘢咧？嗱，包括係啲乜嘢咧？我哋每個顏色咧都有分咧講咧就係叫做海底輪。即係我哋尾龍骨嘅位置，咁橙色嘅位置咧就係臍輪啦，即係我哋肚臍嘅位置啦。咁太陽輪咧就係我哋咧嗰個丹田嘅。有啲人咧，如果合埋雙眼嘅時候咧，佢會感應到咧嗰個太陽輪咧係喺有陣時喺左邊，有陣時喺右邊嘅。咁好啦，咁啊心輪啦，代表咗咧喺我哋心臟嘅位置。喉嚨咧就係講緊咧我哋藍色嘅位置嘅部分咧就係喉嚨啦，叫喉輪。咁啊，眉心輪咧就係眉與眉中間，即係呢一度啦。眉與眉中間咧嗰個睇人嘅直覺啦，甚至乎啲人就話從我睇啦，哇！我有第三眼喎，第三眼，咁會唔會睇到嘢㗎？咁其實咧呢個咧係好重要嘅，就算我唔去鍛鍊我自己嗰個睇通靈都好啦。咁啊，其實咧眉心輪咧都需要到咧自己不斷去練習嘅，因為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其實咧一出世咧啲小朋友咧，其實咧好個直覺好強啦，認知好強咧，都係喺呢一個位置嘅。好啦，頭輪啦，就睇下你個腦有冇事啦。咁啊喺腦用得多嘅時候咧，都會有陣時阻塞嘅咁樣咯。咁所以我哋咧都會咧幫佢哋咧睇翻咧左側邊個位置，而幫佢咧調整翻嘅。咁好重要喎，真係。係啊，咦，CC，hello，你好啊。咁好啦，我想問下我哋咧調頻咧，通常調完之後咧就有效期可以去到幾耐咧？一般嚟講咧，如果真係調整嗰個脈輪咧，如果個人狀態係好啊，講緊即係好乖，根據我嘅指引去做嘅話咧，其實佢可以有啲1年1次。有啲係1個月1次，有啲3個月1次。但係如果真係差得好緊要，例如佢本身屋企個磁場唔好，喺工作環境成日都係俾人罵，即係成日都俾人鬧啦，成日都會有啲唔開心嘅事咧，咁都會影響到咧佢本身嗰個脈輪嘅。咁可能佢哋會2個禮拜要即刻翻嚟要睇㗎。係啊，佢會感應到㗎。如果佢順咗咧，佢會個人咧突然間好多貴人嚟啦，好多本來行唔通嘅嘢咧，突然間會有人叮一聲點醒你啦。無啦啦啲舊嘅人咧，本來咧例如最容易睇㗎啦，係咩咧？做 sales 嗰啲，你買嘢咧，唔買住啦，我唔買住啦。咁但係無啦啦突然間咧，佢翻嚟揾你話，我而家即刻要買，好急切要買。好需要買，但係其實你咬到牙血都出埋咧，講埋價平埋俾佢都唔要嘅，唔知點解嘅，頭風著黑咁。咁嗰啲咧就真係需要到揾到我哋咯。明白。好啊 ，Hello， 你好啊，阿 Monica 你好啊，咁今日咧好CC 係咪啊？CC 係啊，CC。Hello。係啦。咁我哋咧不如呢個時候咧就有啲有冇啲咩有啲好嘢啊！今日我咧即係想講咧，如果即係有啲人想問事咧，我今日咧我哋第一可以免費諮詢啦。第二就係咧，點解有陣時啲人減肥咧，永遠都瘦唔到啦？可以喺呢一度咧都可以問啦，透過塔羅都可以解決到嘅喎件事。係啦，可以個元兇喺邊一度啦？咁喺脈輪上面啦，例如可能喺個身體狀況啦，有啲人咧佢其實缺乏咗一啲除咗能量之外咧，就有缺乏咗一啲嘅元素啊。係啦，咁佢會導致到佢哋咧都會肥嘅，即係飲啖水都肥咧。其實未必一定係㗎，係佢個情緒上面啦，甚至乎我哋要揾元兇。
係啦，咁我哋咧都可以咧喺今日咧可以幫到你哋咧去做呢件事嘅喎。哦，係啊，不如我哋試下揾個肥嘅名人試下佢先好嘛？肥嘅名人啊，邊位名人啊？嚇，咁起碼大家都知嘛，係嘛？我哋可以做一個測試。OK，係啊。肥嘅名人係，但係我哋咁樣咁直接會唔會咩㗎？影響唔係幾好㗎。係啊，會唔會唔係咁好啊？咁啊。係啊，咁人哋會覺得，喂，你而家人哋唔肯定嘅時候，咪我哋有邊個好朋友係有冇朋友想問嘢㗎？有冇想睇下自己肥嘅元兇係咩啊？係啦，又或者喂，有啲朋友真係身邊咧，真係肥緊嘅時候，喂，佢哋真係好想改變件事啦，甚至乎佢真係好想一啲人幫助到佢啦，令到佢自動易瘦體質嘅變咗，咁就即管拉佢哋入嚟，或者快啲 call 佢哋入嚟啦，因為我哋嘅時間咧係講緊咧9點嗱，啱啱頭先我哋遲咗少少啦，9:20啦開始啦，我哋今日咧可能會做到10點半或者10點9嘅啫，咁所以咧就盡快可以咧嚟參加呢一個活動啦，咁樣都好希望咧就嚟夏天啦，大家都可以咧可以瘦落嚟啦，俾人話靚啦，係啦，開心心。我想問，不如咁啦，橫掂都係啦，不如咧問下咧，大部分嘅人咧想減肥嘅原因係咩？想用邊樣先？塔羅係咪？定係一啲關乎愛情問題嗱？其實因為咧，肥咧都有幾種嘅。第一，佢本身咧冇拍拖嘅咧，有佢嘅理由嘅。好啦，佢嘅自身問題嘅，有拍拖嘅咧又有一個唔同嘅問題嘅。我就係話咯，咁其實啲人係為咗靚多啲啊，健康多啲啊，定係想要愛情多啲啊？定係嗱，我啱啱有個 case，舉個例，我有個朋友咧上到嚟咧見到我，跟住咧佢其實嫁咗㗎咯喎。係。咁兩個咧，其實咧兩個一齊肥。我開頭咧諗住佢結婚咧就，即係佢兩夫婦都肥。係啦，咁啊我就問佢，喂，我不如咧同你大家一齊搬去同區住啦嘛。我話喂，不如一齊做運動。佢話安琪師傅，我個個星期我差唔多一個星期有3日都做運動㗎，係你先至咁忙做唔到㗎咋咁樣喎。但係咧佢個身形咧就越嚟越肥，係啦，甚至乎咧做3日運動都肥，做3日運動我都肥㗎喎。咁我唔知佢做咩啦，做器械又唔大隻嘅，佢越嚟越呢個位又脹啦、下垂啦咁樣。其實佢講緊30幾歲㗎，係啦。咁同埋咧佢先生就開始話佢肥啦，甚至乎咧就即係連即係乜嘢意欲都冇晒啦嚇，我唔講到咁深入啊咁樣。咁啊跟住咧我就覺得好奇怪，咁佢哋佢就話俾我聽有3日，要做運動，都係肥嘅，咁咩玩法咧？咩玩法咧？咁原來深層嘅佢咧，原來佢一路係擔心緊咧佢個另一半咧嘅工作。咁佢就不停咧就煮嘢俾佢食，煮俾佢老公食，佢就自己一齊食埋。咁其實咧，我開頭都唔知嘅。咁我後期咧，佢就問，佢唔係問我點解我會咁肥啦，佢唔會無啦啦衝上嚟問我點解會咁肥噶嘛。佢就問咗有關於佢另一半嘅嘢。咁而先至揾到個源頭咯。係啊，有呢啲case㗎。係，即係為咗另一半咧，就不斷咧就執啲好嘢俾佢食。我發覺好多咧對小朋友，依家家長對小朋友都係咁樣啦，或者對自己另一半都係咁樣嘅。係啊，永遠都係咧煮晒之後咧自己食，但係咧其實咧喺個世界度又話要減肥喎，又話你要瘦啊，又話要靚，但係有壓力嘅人咧，我哋點樣可以幫助到佢咧？嗱，有第一樣嘢啦，第一佢可以用能量嘅嘢啦，水晶嘅能量啦，有啲嘢真係唔慳得嘅。OK，可能佢自己要去街度揾一啲水晶嚟即係嗰啲擺設，甚至乎咧可能要打坐。有啲咧就係真係戴上手啦，好似我咁啦，戴一啲啱佢嘅五行嘅手鏈啦，去幫助到佢輔助翻佢呢個五行入邊咧缺咗嘅嘢啦，佢就真係會自然瘦翻嘅，因為佢情緒減低咗嘛。
有啲咧就係透過用蠟燭咧嚟幫助佢咧，可以咧清洗佢屋企咧嗰個負能量啦，令到佢冇咁唔開心啊，就唔會用零食啊、睇電視啊，而跟住咧就開始去增磅啦。會有嘅，即係佢如果個屋企咧淨化咗之後咧，都會令到嗰個身心上面咧冇咁中意揾啲細藝或者嗰啲叫做咩啊？揾情緒價值啊，係咪叫嚟去改變自己咯？咁冇理由噶嘛，大佬明明佢話喂，我後生嘅時候好瘦嘅啫，唔好因為生咗仔而話我咁樣變肥咯。係啦，因為我好多見到好多機師生完都瘦嘅。係啊，唔係因為佢特別得閒，亦都唔係佢因為特別勤力，係佢真係心情唔同。係啦，心情真係好緊要係嘛？冇錯。今日喂，有冇啲朋友嗌多啲朋友入嚟？我哋咧今日咧會送好多嘢出去嘅。其實係啊，好多禮物啊可以送啊，除咗塔羅之外啦，有好多咧唔同嘅活動咧，我哋會有做㗎。咁啊，但係而家現時咧就咦有人寫有人喺我個羣度已經寫咗話咧，佢試過用一啲嘅嘢開翻自己個脈輪咧，係真係瘦翻啲嘅，咁啊亦都會瘦緊啲嘅，同埋精神唔同嘅咁樣咯。多謝，係啦。大家可以咧喺個聊天，即係呢個直播嗰度寫咧就會好啲啊。係啦，因為咧等大家都可以睇到，係啊，我哋可以一齊分享。Hello，詩詩多謝你啊，支持啊，因為其實詩詩佢知道咧有一個咩減肥嘅嘢喎，佢好有興趣咁啊，想就入咗嚟我度。你喂，係啦，事先知唔知道你有冇覺得佢瘦咗啊？佢其實識咗我2日嘅咋。我識咗你2日。係啊，我去一個場合度咧見到佢，其實好靚女㗎。係咩？快啲 show 下嗱！佢咧就嚟咗我哋，用咗我哋個科學減肥方法咧，只係2星期啫，就已經好明顯效果啦。係喎，我唔記得咗俾翻你哋睇下我張相先。唉，真係。係啦。我今日先問點解我變咗隻兔仔係嘛？你仲今日好開心分享你今日條牛仔褲。哎呀，今日我條牛仔褲咧，我可以着得翻上去啊！唉，真係上都上唔到，陰公真係陰公豬。嗱，我俾翻你哋睇下先啊！我其實5月18號咧，即係透過呢一間公司啦，咁啊，然後去減肥。水心館係啦，咁啊要近啲，係啦，咁啊，其實呢一度咧有好多啲咧，好唔同嘅養生嘅儀器啊。咁我呢張咧就係正面啦，側面咧，哇，犀利啦！個側面真係好明顯啊！大家見到咧，明顯咧着黑色衫。嗰邊咧係凹咗入去嗰個肚腩。係啦，咁我而家咧，我今個星期我都冇影相噶啦，咁啊期待喺下個星期我再整啦嚇 ，OK。咁啊，其實咧點解我會過嚟做塔羅咧？就係因為咧，我好多時都會去商會嘅。咁啊，點知有一日咧就好早起身，咁啊就走去唔知喺邊度可以休息啦，因為我報喺觀塘啊嘛。咁我又喺旺角開會喎。咁啊約咗客又要去荔枝角。咁啊，點知跟住咧，咁我經一個會友就話，不如去阿 Mandy 度去瞓陣先啦咁樣。我都唔係咁好意思，但係我點知一瞓咧之後咧，佢又翻嚟就話，喂，肥妹，不如減下肥啊咁樣喎。咁我又個心諗啊，都好啊，減下啦咁樣。咁當時嘅佢俾咗啲資訊我咧，咁我就好啦。我既然係咁，我大家互相支持下啦咁樣喎。咁啊，點知跟住俾啲資料我咧，陣間咧佢就會介紹下。咁啊，跟住咧我就試咗1個禮拜，就又唔肚餓，又唔需要唔食嘢，但係我又可以食正常餐咁樣，好輕鬆咁減咗咧，好快就瘦咗3-4磅咁樣。咁我最緊要唔係因為個磅數可以咧去水腫啊嘛，我係直頭係條腰瘦咗啊！係啦，因為我一直以嚟咧，我係塊面可以瘦啲，我隻手可以瘦啲，隻手你睇下，我覺得都唔係肥嘅，即係啲單骨嚟，硬係個肚咧就搞唔掂。係啦，咁
咁係瘦嘅，成個整體我都瘦嘅，我真係瘦咗而家差唔多7磅噶啦。嗯，係啊，其實我想宣佈呢個消息，我就瘦咗7磅咁樣咯。哦，係啦，咁所以就我話喂 Mandy 有好多人都肥啊，趁住夏天不如試下，即係推下你呢個產品啦咁樣咯。其實我哋都係好想咧，啲人夏天前咧能夠減到肥啊，着靚靚去船 P 啦，因為我哋咧夏天咧真係好多衫着，同埋咧特別係夏天咧肥嘅感覺咧好黐立立，個人好唔舒服，好辛苦啊！好辛苦啊，係咁爆汗超辛苦啊！係啊，咁所以咧我真係覺得咧瘦咧即係唔係淨係靚咁簡單嘅。唔止啊，淨係大髀嗰嚿肉啊！你淨係着裙，大家如果肥嗰啲人就知㗎啦。你根本完全唔可以着嘅，因為咧佢兩嚿肉咧就嘟埋咧，然後跟住喺度摩擦，痛到你死啊！真係，好似好有經驗咁喎。咁我係咁啊！我真係肥咗，我真係最肥嘅時候，我140磅㗎，我可以，我140磅啊！但係我係唔夠5尺。唔係，我夠5尺嘅，我5尺1寸高啫。OK，咁所以真係好痛苦啊！對我嚟講，即係咁多年嚟，肥係困擾嚟嘅。係肥真係困擾嚟嘅，所以最慘着衫先慘啊！所以咧，其實我哋都係你試試。哦，係啊。咁我其實，所以咧，其實我哋都係咧，即係想減到肥，俾我揾咗，我都自己咧試過無數個減肥方法嘅。係啦，可以分享下啦。譬如有節食啦，有辟谷啦，有輕斷食啦，有試過嗰個叫咩168啦，係啦。係。咁想生酮，但係好難生酮到，因為太麻煩，即係揀擇嗰啲嘢食太多。生酮我甩頭髮啊，陰公，我卒之成年啊，我用咗。哦。越甩越多啊，到我死。跟住又試過啲以前好興嗰啲排毒美人寶咧。嗰啲咧，咁啊又係屙到 PK 啦，咁啊試過好多方法嘅，都做機都試過嘅，即係，但我就冇做嗰啲手術嘅嘢，因為我知道有朋友咧係會做一啲手術性嘅嘢，譬如抽脂啊，甚至係削胃啊咁樣，但我就冇做嘅。咁但係咧都係唔係好 work 啦，因為瘦咗又會反彈翻，同埋好乾啊！好同埋好難堅持，好難堅持到喎。冇錯。有冇人想做塔羅啊、問事啊 ？Hello，係啦，有冇人想做問卜啊嗰啲啊？如果係嘅，隨時可以依家就可以發問。係啊，發問啊咁樣。與他拉近視像係咪可以邀請㗎？其實試下咁啱冇房喎。咦唔係喎，係啦。呢啲唔知係。試下，即管試下啫，唔知啊，咪即係啲熟朋友嚟嘅，冇問題嘅，係啦。我繼續。嗱，我哋都係咧，啱啱唔係好熟啊，用呢個嘢。係啊，呢個live 嘅功能咧，真係唔知係咪？唔知係咪咩？係咪有冇人喺度？大家若想了解，哦。咦？哦，hello，喂，原來有呢個功能㗎。係啊。我唔知喎，我見到無端端開咗嘅。哇，好靚女喎！你本身 ，hello，你好。hello。哦，原來有呢個功能㗎。係啊，咪有啲人，如果係咁，有啲人真係想問事嘅話，可以即場問喎。如果個人即刻打開，佢咁打開咪即刻問事咯。哦，係喎。喂，你本身喺而家喺香港啊嘛，係咪啊？屋企咯。哦，屋企香港嘅。嗯。哦，OK，哇，好犀利啊！嗰次咧，唔知話要我叫我去深圳咧，佢有人咧訂咗咧，哇，好大喎！嗰啲99嘅玫瑰啊，好靚。係啦，咁我仲問咩玩法添？佢叫我上去，快啲上去影相。哦，999支。係啊。哦，我都見過啊，直情坐地搬唔起嗰啲啊嘛。係啊，999。哇，你又知嘅，真係搬唔起嘅喎，扎嘢。係啊，搬唔起㗎。唔知係咪佢哋全部都睇到晒嘅咧？咁樣直播。應該係嘅。係啦。喂，你有冇嘢想問啊？係啊，同埋你有冇想問減肥嘅嘢啊？我哋即刻同你。我想啊，其實我都想知，其實而家自己減肥嘅阻力係啲乜嘢咯？即係有啲咩原因係影響到我用咗咁多方法都減唔到肥？當然我其實
呢排試過自己開翻7輪啊，用下 Reiki 啊，我係見到有 handle 嘅。哦，OK，咁你持續咗幾耐啊？減肥肥胖？哇，幾年啦，幾年啦。不過其實我知自己係有啲放縱同埋有啲心結嗰啲問題嘅。OK，咁我而家咧幫你睇下啦。咁啊，Vicky，喺你喺個心入邊咧諗住咧，喺個我哋要望到先。喺你個心入邊咧諗住咧，究竟咧點解咧你會咩原因啊導致到你肥胖啦？好嘛？諗住係啊。好啦，咁我而家抽一張俾你睇啦。咦，你有一啲嘢啊，打碎咗，有啲嘢有個你要改變你個觀念，格字係代表一啲嘅觀念。咦，呢一個係情緒問題事喎。你好多時突然間起伏好大啊！突然間哇嘭一聲你就去食好多嘢。嗱，唔關乎食嘢事，首先係情緒上面先。你一爆人樽又好，你自己開心又好，唔開心都好，你都走去攞食嘢嚟去改變。係啦，呢一張咧就係講緊一張係喜悅啦、豐盛啦，但係喺我哋咧直覺上面咧就係講緊係好放縱、好情緒化。情緒化。好啦，咁第3張啦。你係咪成日都坐喺一啲地方㗎？即係唔係好喐動㗎？都係啊，屋企咯。但係其實之前有一段時間我都要翻工嘅。係，你係坐喺一個地方度啊，咁你成日都唔喐動啊，所以你會係有呢個狀況。第4咧，頭先一跳咗張牌啦，舊有嘅嘢同埋咧，你有壓力喺度啊。呢一個咧大個咧係代表咗咧，你係咧喺舊嘅因由或者一啲嘅原因，係你呢一啲嘅故事嗱，可能一啲嘅故事啦，又或者咧係一啲咧舊有嘅元素而引致到你肥胖嘅。咁究竟最後係咩嚟嘅咧？係關於喺工作上面、事業上面，定係人嘅問題，定自身嘅問題？好，我就抽呢張。好，你好多時都好衝動嘅喎。係啊，好嘣一聲，同埋唔聽人講嘢，即係唔會聽唔聽人勸。係啦，唔聽人勸。所以如果你問我嘅話咧，喺幾張牌嚟講咧，都係關自己個自身情緒問題事。係啦，咁同埋咧呢個咧係你成日都出去做，成日都你過往以前係咪成日出去做嘢㗎？係啊。嚇？係啊。嗱，呢張牌咧係講緊咧你食無定時啊。即係你話去衝就衝啦，唔得啦，唔得住啊！而家我唔得閒住啊，走去做咗自己啲嘢先啦，然後跟住我一做完啦，我放鬆我就走去食大餐咯，我哋食翻嗰啲係啦。咁所以咧你有啲咩我可以建議你咧？如果喺塔羅牌度，哇，係咪真係咁㗎？都可以咁樣講啦，都幾準啊！我真係尋日先食完一餐勁嘅，跟住今朝又去咗飲茶。咁嗱，呢一張咧就係咧有咩建議咧？首先咧，你唔可以咧同人哋拗頸。即係話你就算我哋俾一個好好嘅方法你都好，你一定要聽講先。係啦，好，跟住咧第2張，哇，都係一樣啊！你係好中意長鬥氣。係啊，即係我話，即係你叫我唔好咁，我偏要咁。係啊。咦？睇嚟係咪抽中都係你嚟嘅喎？係嘛？張都係咁喎，咁你點算啊？喂，你要改變下心輪喎。即係如果你問我喺係啊，你呢個位置咧，你個心輪咧都真係必定有嘢睇啊！我話你先，心臟呢
嗯，係啦，你必定有嘢睇，唔係講笑。有冇得搖佢幫佢睇下㗎？有嘅，你等等先啊。有㗎，咁犀利，想唔想睇啊？好啊，睇下你邊個輪出現咗問題好嘛？係啦，你等等我啊。好，等啊，Onyx 師傅幫你睇一睇。真係好嘅啫，我同你傾完幾句就睇到你哋呢個直播啦。哇，好開心係咪啊？係啊，咁你有冇知道自己大概超重幾多啊？哇！我以前得40幾 kg，而家70幾 kg 喎。嚇，爭咁遠！係啊，你係以前係幾耐之前咧？我諗7、8年前7、8年。都嗰陣時係瘦嘅，個狀態係好嘅。咁當然經歷完一大輪又輪迴啊，有我自己本身嘅課題啊，咁樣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故事出現咗，會影響到我而家咯。嗱，如果你問我咧，你出現過呢一個震卦咧，其實你肝臟咧，肝係弱嘅。係啦，你肝臟弱，所以你都會有影響到嘅，同埋神經系統。即係荷爾蒙啊嗰方面都會影響到你。你有小朋友啊？冇小朋友，咁你要留意翻啦，情緒同埋你嗰個神經系統同埋荷爾蒙都會有影響到。肝啊，仲有。咁我可以幫你咧睇一睇咧嗰個脈輪，係原來咁樣可以做到嘅，係真係非常好啊！咦，有人入咗嚟喎，可唔可以睇下邊位㗎？我都未睇到添，係咪啊？係啊。Hello 啦，下一個位，我哋而家咧做緊直播咧，就係咧一個咧能量嘅測試啦。點解你會肥胖啦？好啦，我想知道咧，而家咧薛絲啊，我哋咧就近啲，係啦，我哋咧對住嗰個輪盤。係啦，我想知道薛絲咧，而家咧個能量係點嘅？嗱，如果打橫嘅咧，我咁樣啦，好冇？啱啦，打橫嘅咧就冇事，打圈嘅就有事，或者停咗有事。好似咁樣難睇啲，咁樣好睇啲。你睇唔睇到啊？睇到，好啦，得啦。好啦，咁咧而家咧薛絲咧嗰個位置咧就係打咗圈嘅，喺佢嗰個嗰個海底輪咧，即係尾龍骨個位置咧，其實咧佢亦都代表咗子宮啦，呢個位置，咁啊打咗圈，即係阻塞咗嘅。係啦，會影響到啲乜嘢咧？佢個專注力啦，專注力啦、吸引力啦，都會受到影響。係啦，執行力都會。好啦，我哋咧而家咧去到咧太陽輪嘅位置，太陽輪咧佢好有 energy 嘅，非常之有能量㗎呢個。打到出去手啊，即係外面嘅人咧都會見到咧，薛絲係一個咧好有能力嘅人嚟嘅。好，跟住太陽輪咧代表咗咧財富啦、學習能力啦，佢有嘅。非常好嘅。好啦，心輪啦，佢非常之咧豁達啦，好中意即係付出啊、貢獻啊嘅人啊。好啦，喉嚨嘅位置，喉嚨嘅位置咧，佢亦都係阻塞咗嘅。係啊，因為打圈。好啦，眉心輪啦，直覺咧，佢強唔強咧？佢對人啦、對事啦，或者咧，如果佢係做一啲咧靈異上面嘅嘢咧，或者一啲咧靈學上面嘅嘢啊、玄學上面佢都可以得嘅。非常強嘅。好啦，睇下個腦有冇事先。哇！不過咧大得滯咧，都會有一個個頭啊、腦啊，佢轉數快㗎，夠靈活㗎。不過咧，佢如果打得太大咧，即係話咧個脈輪咧嗰個太活躍啦。唔係啊，頻率唔夠均衡啊。
哦，係啊，唔夠平均啊，咁變咗咧，佢就會打亂咗佢咯，個人咯，咁亦都會咧容易做乜嘢咧？容易瞓覺唔好啦，情緒波動會大啦，係啊，我影響到瞓覺唔好啊。哦，係啊，成日瞓，即係我係瞓幾瞓又醒一醒，瞓一瞓又醒一醒嗰種感覺唉，咯。咁你實積水，你實容易積水去水腫，咁所以即係如果真係想要一個好好嘅方案，首先嗱，我有個建議啦。第一，你得閒就上嚟探下我哋啦嚇，因為呢度咧，好我逢二四咧都會喺度做直播啦。第二咧就好係一間公司咧，佢哋咧會有好多咧可以焗身嘅嘢，或者咧去水腫。排濕氣，係啦，咁同埋可以養生嘅有好多嘅儀器啦，可以介紹俾你啦。免費係嘛？測試，仲有部機可以測試埋咧。你我哋有個係啊，你可以介紹下呢個。 AI 嘅咧中醫舌診面診啦，仲有個 AI 嘅全身嘅 body check 咧，可以 check 到咧究竟你身體咧出現咗啲咩狀況，係啦，邊個譬如心肝脾肺腎啦，邊個器官咧比較差比較弱，係啊，或者堵塞都可以睇到。係啦，咁你就會好容易令到自己咧好快地咧知道呢一樣嘢，而點樣去改變自己個身體狀況，唔係因為有陣時食嘅問題㗎，係如果你食啱個時間啦，因為其實你易經咧入邊咧係有12個時辰㗎嘛，係啦，嗰個時辰你食啱咗嘅嘢咧，其實你都會瘦㗎。OK，其實我哋而家咧做緊優惠咧99蚊就可以幫你 AI 所有 body check 埋啦，之餘咧你仲包埋一個焗倉嘅，係啦，好抵啊！好啊，所以你可以試下。係啊，可以過嚟試下。係啊，因為平時咧我哋個倉咧喺出邊美容院焗咧最少都要咧200-300蚊嘅，係啊。係咪嗌嗰個啊？係啊，裏邊係有艾灸㗎，係啊。仲有個勁啲嘅咧，就係咧用同北京同仁堂咧，佢哋嗰啲中藥嘅藥酒精分係啦，幫你驅寒氣、驅濕氣嘅。係啦，咁你都可以上嚟啦，試下啦，咁樣咯，了解下都得嘅。好啊，好啊，係啊，係啦。同埋咧，我哋咧今次真係重點咧，即係開直播，主要咧真係想推廣我哋嘅減肥項目，因為我哋個減肥項目咧係唔同出邊嘅減肥項目啦。因為好多時咧，你有冇試過啲咩減肥方法啊？有啊，好多。好多係嘛？係啊，但係我跟下，有啲方法可能見到冇乜用，我就會撇低佢。雖然佢唔係話完全冇用，但係冇我想象中咁快咯。嗱呢個咧咁就啱啦。嗱你咧有時間，因為咧而家現場咧就即係做唔晒咁多個。我咧呢個現場咧有一個表嘅，呢個表咧係代表咗啲乜嘢咧？係咪 SRT 啊？嚇？係咪 SRT 啊？係 SRT 嚟嘅，但係我哋咧有一樣嘢咧係只有呢一度嘅獨家，因為點解咧？呢一張咧就係代表咗咧你嘅能量咧匹配係啲乜嘢？例如你爭咗嗰個元素咧，佢真係即刻指住咧話俾你聽咧，你要用咩產品？嗱，你中意出去配又得嚇，喺度有可能有嘅嘢咧，佢都可以做到嘅，係啦。只不過就係咧，佢有嗱，包括咧有心臟藥啦、二疲倦啦，或者喺腦有啲冇記性啦，食啲乜嘢啦，其實佢全部可以 show 晒出嚟㗎，喺調頻入邊已經係可以睇到㗎啦。爭在你肯去改變自己嘅啫。爭啲唔記得咗呢樣嘢，我要下我星期四都要再講呢一個非常好嘅嘢，真係唔好意思啊，我早2集冇講過，係啦，下次講。係啊，係啊。你其實咧，你最快試過減用咩時間減咗幾多？好細個嗰陣時，其實都係一個肥妹嚟嘅。咁但係嗰陣時唔知係新陳代謝定係身體機能比較好啦。咁我試過120磅減到去90幾磅嗰陣時，其實係用咗可能個零2個月已經可以瘦到咁啦。咁但係當時我其實係當然係用啲唔係咁健康嘅方法啦，包括可能食少啲嘢啊，但係我食好多菜咯，嗰陣時有食菜加肉咁樣，但係嗰陣時個身體狀態係好快就已經瘦翻咯。咁但係而家可能坊間太多唔同嘅資訊，包括教你點樣去食啊。咁唔係話嗰啲方法係冇用，但係放我嚟講，可能我都覺得我仲有啲嘢
未 OK 嘅時候，變相我用嗰啲方法係減到少少，但係亦都好快又變翻做之前嘅磅數咯。即係可能輕完幾日，跟住我出去食翻一餐，跟住冇幾耐又變翻原狀，咁好似減咗幾磅，減咗幾 kg，跟住又變翻重翻，就會有呢啲咁嘅狀況咁樣咯。哦，咁你唔使太擔心啊，因為咧，我同你咧以前咧嗰個 case 都係一樣嘅。係啊，真係唔係講笑，我都係分享下。初我會 challenge 啲產品冇用嘅，妖又介紹我呢樣咁樣都冇用嘅，跟住然之後，但係點樣講咧？即係用多一段時間係見到有 handle 嘅，但係亦都會 feel 到我唔可以長時間用嗰啲方法，因為變到好似人生冇咗樂趣，冇得食嘢喎。你知我今日同佢食咗啲咩啊？食咩啊？我哋嗱，有啲人咧減咧就好似減得好似成日都話，哇！好似有啲人淨係飲 shake 啊，淨係飲。係啊，我而家咪食緊康寶萊同埋 Senso，我都有食啊。嗱，我話俾你聽，我都有食嘅，係啦，嗯我一日咧最高峰咧係飲6杯。嗱，我一哇啲都唔覺得悶嘅，飲6杯。不過咧，我都依然要食嘢嘅，我唔會悶嘅，因為飲啫嘛，你飲水都係咁樣啦。你會唔會覺得朱古力奶會悶㗎？咁唔係咯，你會。飲3杯，咁但係喺我世界入邊咧，我唔會因為咁樣咧而去減低我食量嘅。嗯，係啦，咁我覺得，但係我要咁樣飲6杯咧，我覺得鹽好麻煩。哦。係啦，咁我鹽好麻煩，我要帶出街做咩咧？咁戇居係咪先？咁但係咧，原來咧啲產品，坊間嘅產品咧，其實我都有啲分享咧，就係我係要飲咗先，飲完之後咧，隔半個鐘頭食咧，你一定係冇問題嘅。係啦，一啲減一半嘅啫個份量，但係咧，我亦都有心理唔平衡啦，開始。係。出面嘅一個餐起碼80幾90蚊，咁你但係食得一半咧，我又覺得咧真係想即係點嘥得滯啦，好係啦，係咯。咁我就要揾同志們啦，即係我啲同伴一齊減啦。咁啊，又加上咧，點解我咁開心咧？減得而家我哋有個 group，即係一齊咧去減嘅，就唔係講緊自己一個單身。去啊！我而家今日去食嘢，就算我一個人去食嘢都好啦。有人會同你傾偈就話：哇！你有冇搞錯啊？其實一直都有㗎呢啲 group。但係我都會有時聽下佢講，跟住突然之間又彈走咗，又會走咗去食其他嘢，跟住唔出聲。冇內疚㗎，我全部話俾你聽，我冇內疚感㗎。因為點解咧？你越人咧越內疚咧，你越有一種咧罪疚感咧，你就會翻唔到轉頭嘅。要減得開心。係啦，要減得開心㗎。我咧就減得真係好開心嘅。佢見到我嘅每一次上親嚟咧，又瘦咗，但係咧瘦得嚟咧，我係我嘅朝頭早咧，我真係聽話嘅，我跟足食嘅。就算你有康寶萊咧，你都可以照食嘅。係啊，我唔會去叫佢話你唔好食啦咁樣嘅，因為係啦，每套產品都有用，而佢哋點樣可以再即係我而家都要飲一杯，等一陣你繼續講啦。夜晚飲，我未食飯喎。咁你未變咗個新陳代謝慢咗咯？係啊，飲真係飲最好唔好飲喎。唔得啊！佢又頂唔順㗎，一定要飲啊！如果唔係佢搲嘢食㗎，佢發癲㗎，個情緒會低落啦，糖分又低咗㗎啦。係啊，你俾佢飲啦。哦。係啊，你俾佢飲先。飲定唔飲？其實我唔係好肚餓嘅啫，而家因為唔好肚餓就唔好飲，唔係好肚餓就唔好飲。咁我雪落雪櫃啦，因為會變嘅。唔得啊！破壞咗嗰個細胞細胞更新㗎。咁即係倒咗佢啊？飲咗佢啊，係。破壞細胞更新。係啊，因為其實係佢嗰隻產品係講緊係細胞更新㗎嘛，要9個月㗎個時間。哦，9個月㗎。係啊，係啊，所以你飲啦。嗱，我就唔知啊康寶萊，不過咧我哋咧嘅產品係啦，即係我哋嘅產品咧就完全唔同嘅，我哋咧係3餐嘅啫，唔使飲咁多杯嘅，係啦。咁我哋咧就係朝早一餐代餐，夜晚一餐代餐。咁你
中間每一日有一餐咧，任你食乜都得，係啊，食得好開心嘅，係啦。但係最好嗰餐咧就係喺晏晝食，當然你可以調轉嘅，你夜晚食都得嘅。係啊。係啦。咁當然啦，我哋就唔係淨係3餐嘅產品嘅，我哋再加埋咧，我哋有一個咧嚟每個禮拜要翻嚟我哋呢度一次去做調理啦，係啦。咁我哋有2種嘅方案可以揀嘅，第一種咧就係可以去我哋同北京堂堂嗰個咧藥酒蒸薰啦，幫你行氣活血。係啦，蒸薰幫你行氣活血啦，同埋咧幫你調理內臟啦，從而達至咧去水腫啊，去水腫減肥啊，行氣活血啊，提升翻你個即係新陳代謝嘅效果。第二種咧就係咧有一種咧叫活性肽，係啦。哦。係啦，咁呢隻活性肽咧係有4種肽啦，咁有瘦身肽、有能量肽、有飽腹肽同埋呢個緊緻肽。咁佢係咧會幫你提升新陳代謝、燃燒脂肪，兼且令到你有飽腹感。係啦，就令到你咧，其實咧，你平時食嘅大餐可能你食一半啦，就已經覺得好飽啦。咁你就變相咧，你就可以食少好多嘢，係啦。之餘咧，你又可以瘦，因為我哋有緊緻肽啦。咁所以淨係肽呢個效果已經好好啦。我哋之前，依家我哋再配合埋食咧，2個結合咧，呢個真係好快速啊！你分享下。我而家嗱，本身我腰咧係84 cm 嘅，而家我係78嘅。即係幾多寸啊？你問得好，我而家即刻攞把尺嚟先。84，84減78即係幾多啊？睇樣先。係喎，唔好意思啊。而家我哋新仔嚟嘅咋，話俾你聽，各位。但係真係好想分享。84係33寸，係啦。78係少過31寸，係啦，30寸半。係啊。30幾寸，34寸半。嗱，我84.5即係減咗咁多咯。哦。係啊。係啊，條腰。喂，都好緊要啊。2個禮拜啫喎。係啊。我冇任何唔食嘢啊。即係以前真係咧好猛陣㗎減肥，而家我係唔使猛陣㗎，只不過係我諗緊我為食係有嘅，都仲會諗下我想唔想食好咧咁樣。好開心啊！所以即係又唔使專登節食啦，3餐飽肚啦，唔使捱餓啦，係啦。同埋咧係我哋個產品係好飲嘅，係啦。朝早嗰個咧係代餐啦，紅豆味，係紅豆味，去水腫嘅。咁似康寶萊嗰啲紅豆薏米嘅，唔同。唔係係咪啊？佢有紅豆味啊！我知啊，我都有諗過啊。你有冇飲過？我冇飲過。我有啊，我都有啊。因為自從出咗紅豆味，我就試飲。跟住咧，好飲嘅，都好飲嘅，好飲嘅。係啊，我真係有飲㗎，有咖啡味㗎，我就呢個咧沖咖啡。等陣啊，我同我媽咪講兩句先。我俾你聽啊，佢話我啊個肝啊同埋荷爾蒙嗰啲有啲唔好啊，所以搞我而家仲咁肥啊。係啊，因為呢度真係有嘢可以。我可以用塔羅幫我 check 咗個問題啊。係啦，咁頭先講嘅咩啊？紅豆味啦，咁跟住晏晝嗰餐咧就係你食大餐嘅時候之前飲個半包，跟住咧佢係會包住咧嗰個糖分啦，仲有咩啊？幫你阻隔9成嘅糖分同埋澱粉。咁跟住咧佢就會瘦噶啦，係啦，所以佢唔會咁容易。同埋佢有個成分幫你開啟翻你嘅新陳代謝嘅開關，即係好似開翻個開關掣咁樣幫你開翻，就提升翻呢個新陳代謝。西柚味。西柚味，西柚味，係啦。好，跟住第3個產品啦，係粟米嘅味。我就覺得有少少麥皮味。係。粟米味。係啦。係。OK 嘅，我都中意嘅呢啲味。我都幾中意西柚味，其實。雖然係苦苦地，但係我中意佢咁酸咯。係好飲㗎。係好飲㗎。冇錯。咁所以咧，
即係三餐係 OK 啦，又唔使捱餓啦，又唔使咩啦，咁樣又可以咧減得你健康，因為我哋係用開啟你新陳代謝嘅方式去令到你減，就唔係咧就咁齋阻隔嗱，出邊咧好多都係齋阻隔。因為其實我都一段時間未嚟 period 啦。阿君你好，阿君。係啊。係啊。咁你荷爾蒙真係出現咗啲問題。係啊。咁但係我其實而家先講緊41歲。差唔多，我哋都係啊。咁你我都大你少少啫嘛。喂，快啲要真係預約下呢度嘅老闆娘。你快啲過嚟調理下啦，咁樣。係啦。你好耐冇嚟 period 已經係代表你嗰個內分泌系統出現咗問題啦。我真係冇睇錯啦。係啊，好勁啊！係啊。其實我知嘅，但係我唔知點樣去調理佢，因為我睇過中醫，又試過而家排緊期睇聯合嗰啲婦科，咁我都其實佢哋照過又話冇事啊，又話乜嘢啊，咁我食過中藥，其實佢係食完一次即刻嚟咗嘅嗰陣時，咁跟住之後再食又冇用喎，第2個月，咁我唔知點搞好，因為講真睇醫生其實都好貴啦，出面。係啊。即係你自己出去睇，就算我可能返大陸睇中醫啦，咁佢係收費平啲，但係我每個禮拜都要上去一次。總之，然之後佢嘅嗰啲藥咧係即係佢係真空啦，自己煲翻熱啦，或者微波爐叮翻熱啦。咁但係都重啦，每個禮拜上去一次喎，跟住又要稱住一袋藥翻嚟，佢可以夠14包，即係一個禮拜早晚各一包嘛。咁我飲其實 OK 嘅，我都唔怕苦噶啦，但係成日頻上去，我覺得有啲辛苦。咁真係嚟下啦，因為人哋依間鋪即係呢一度咧係佐敦就好嗱，不過咧你上嚟咧，我驚你忍唔住樓下全部都係食肆嚟㗎。咁啊唔會，因為其實而家我都識得點樣去節制咗嘅，即係可能自己尋日食完之後，翻到屋企係滿足完啦。咁跟住，然之後自己都會慢慢喺心理上面調節翻自己，要繼續飲翻 shake 啊咁樣，或者食翻啲菜啊，飲翻多啲水啊，去平衡翻嘅。喂，但係呢度咧，我都要講聲啦。呢度咧有一隻魚油丸咧，嗱，我真係講樣嘢，我有食魚油丸。我呢個魚油丸咧，呢間公司嘅魚油丸咧係非常之抵嘅。佢有一套系列，係啦。即係人哋出面幾百蚊嘅嘢咧，佢講緊咧，我都唔想講上次嗰個直貨，好過分啊！真係好過分，100蚊係啦。咁佢可以幫你改善咧嗰個膽固醇同埋血管咧。咁你靚嘅膽固醇就容易減到你嘅脂肪。係啊，所以真係好抵。但係我都想知下你哋啲產品貴唔貴咧？因為啱啱而家冇嘢做，我自己都會有啲擔心呢個咁嘅問題。係啱啱失業啊，定係點樣啊？係啊，加上我其實之前買好多唔同嘅產品，都仲未用晒，嗰啲都係錢嚟㗎。明白。咁其實我哋嘅產品就唔緊要啊，你上嚟了解下先咯。係啦，同埋你睇下你而家有咩產品咧，到時上嚟我哋睇下有啲咩可以配合你嗰啲產品。咁你就可以一次過同擺晒落去，但係就亦都要令到你個肝臟咧係健康，荷爾蒙係正常，咁先至為之合格嘅。就唔係一定要我一定要食嗰套產品先，可能呢一度嘅儀器咧。係可以令到你，因為出面好多坊間都會要求你配合佢哋啊，跟住跟晒佢哋啲產品去食啊。但係其實我唔係唔想跟，我試過聽過話一段時間，但係跟下我會 feel 到都唔係我想要嗰樣嘢，即係都未係嗰種結果，個結果唔係我想要嘅嘢咯。咁咪明白。所以你慢慢我會偏離咗佢。係啦，一定即係我永遠都唔會嘥人哋之前買咗嗰啲嘢嘅，係要停產嘅飲，即係係啊，係啊，咁有時我唔係踩佢啊，但係好似 Herbalife 咁樣啦，咁個教練就會要求你要食呢個產品啊，跟然之後又配一大堆 supplement 出嚟啊，
包括魚油丸啊，又蝦油啊，又唔知乜嘢啊，我食食下係開始 feel 到有種好攰嘅感覺，要食咁多產品嘅。係，我哋好簡單，好簡單㗎。佢哋介紹俾我嗰啲咧係簡單到咧，我喺度諗夠唔夠飽啲先，原來真係夠飽。但係夠飽之餘咧，但係我都要覺得應該正常餐食嘅，因為我都幾鬥氣㗎，即係個人，即係食嘢，即係你冇理由淨係要我一日三餐咁，我咪好易反彈係咪先？咁但係唔係咯，佢係可以唔需要你唔食嘢咯。係啊，咁所以我非常之極力推介啦。咁而跟住我就覺得，我呢套產品真係要推出去俾多啲嘅人去試啦。咁我話我不如咁咧，我就做個直播咧，然後跟住咧我可以咧用易經嘅塔羅咧幫助到啲人啊點樣去改變佢嗰個情緒啦，而令到佢可以減肥咯，就係咁簡單。係啦。咁啊多啲，如果真係有呢啲嘅，希望你哋上嚟參觀。同埋咧，你失業咧有冇？星期二啊，係啊，今日星期二。係啊。星期三可能都可以過嚟，因為我嚟緊18至22號去新加坡啦。跟住呢係啊。哦。呢幾日我又未揾到嘢做嘅時間，我都 free 嘅，其實。可以啊，你過嚟探下我哋咯。你過嚟啊，順便咧 check 下你個揾工啊，或者你做啲咩方向都可以，我哋幫你睇下。冇錯。如果我唔阻住你哋嘅，其實 OK 嘅。可以啊，你 WhatsApp 我哋，咁然後跟住咧，我睇下我個時間可唔可以配合到你咯。係啦。加上我仲想講咩咧？其實我又諗住 pick up 翻 Reiki 嘅，即係學翻，因為之前細個學過啦，咁好多年冇用過，中間其實學咗好多唔同嘅嘢啦。咁後尾我又走咗去學 SS Bar、SS Foundation 啊，嗰啲我都有學過。咁但係依期我又想 pick up 翻 Reiki，跟住報翻名13號我又會學翻 Level 1咯，走去。哦。係啊，我覺得即係佢唔係冇用喎，係 feel 到個人嗰啲氣係會好啲嘅。係。可以啊。咁你可以再去報咗先，或者去睇咯。然後跟住你禮拜三，如果你有早少少，你要約我哋先嘅，因為你咩時間 OK 啊？即係聽日，你係咪？係啊，聽日啊。就你哋咯，我冇乜所謂啊，因為我又瞓醒之後，其實都冇乜嘢做，暫時性。即係10號係咪？我望一望我 schedule 先，大佬。得，你等等。2點零3點㗎。啊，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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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3點啊 ，Andy 你得唔得？我得啦。3點咯，3點我哋見面啦。哦，OK。係啊 ，send 個地址，你未有啊 Onyx 電話？係啊。我 WhatsApp 嗰個係咪佢電話？係啊。係啊。OK 啊，嗰個電話咯。好啊。你 WhatsApp 個地址俾我啦，一係到時。可以啊，陣間 send 俾你。好啊，好啊，好啊，好啊。咁就約3點鐘見咯。OK，好啊。係啊，可以睇下你究竟點解咁？喂，而家除咗我睇緊之外，仲有邊個睇緊啊？我都唔知啊。有個叫君啊，仲有係咪啊？阿君定係邊個啊？Yuki 咯 ，Yuki 你好啊，Yuki。Wendy 係咪啊 ？Wendy 你好啊。Hello。Wendy。唔好意思，我想問你個問題，下星期三係幾多號啊？下星期三17號。哦，好，唔該。係啦，17號。你想聽日係咪啊？定下星期三啊？聽日我唔係啱睇到個 WhatsApp 有人約我下星期三嘅。呢個人心急㗎，你唔俾佢睇咧，佢自己都忍唔住咧，喺度瞓覺都會諗起㗎，一測就知㗎啦呢啲。唔係啊，因為我真係以前咁瘦咧，突然之間肥咗咁多咧，肥咗成幾個碼，我自己都好驚㗎嘛。即係當然有人講過俾我聽我嘅問題嘅，包括話我歌唔好啊，其實呢啲知嘅。跟住
因為有段時間我係走咗去做 promoter，飲好多酒啦，加上夜夜顛倒啦，個肝係捱壞咗嘅。哇！咁跟住其實 Emily 嗰度其實我都知啦，因為有一段時間嗰個都唔準。哦，咁即係都好高興啦。咁啊，前日認識，琴日就 WhatsApp，跟住今日就直播。有咁可能我覺得上天係有安排嘅，有時係啊，即係有緣可以認識到你啦。咁啊，然後跟住即係希望可以今次透過呢一度養生館咧，可以幫助到你啦，咁樣咯。亦都希望易經咧頭先呢一副咧呢一副牌啦，同埋嗰個脈輪咧都可以睇到你咧究竟而家個狀況。頭先我講緊咧，佢嗰個海底輪咧都係好靚仔嘅。邊個？我係啊，力量啊 Emily 話沖住涼聽，衝住涼聽 Emily，就使唔使打開個鏡頭聽？我都想睇喎。通咗成個小時。Emily 係邊個嚟㗎？ Emily 我哋啲 friend 嚟嘅，朋友嚟係啦。咁啊，哦透過呢一度咧都係佢都減緊，減緊嘅，係啊，佢都進減緊。行緊個減肥 program。咁減成點啊？佢減咗好似5磅係嘛？ Emily 啊，即刻睇即刻下睇下個表記先，因錄先。為我哋其有個實我 group 㗎有段時間再肥啲嗰陣時係85kg 嘅，哇！你但係我得150高啫喎，嚇？你幾多話150啫喎。你150，係啊，最肥嗰陣時咯，咁跟住而家變翻72、73度啦。哇！你嗰陣真係好肥喎。咁當然我嗰日見你係一早已經喺嗰個 party room 㗎啦。唔係啊，嗰個 party room 其實係之前個 friend 嗌我上去嗰啲睇樓團，咁嗰個導遊係個導遊係嗰度嗰啲人嚟嘅，咁跟住然之後佢哋因為有合作形式，咁有呢個帶呢個啊，咁 AI Man 都係識得個導遊，又係同佢哋合唔好講作㗎嘛。直接就講名，大佬呢度直播我緊。 OK 唔講名唔講名，咁某人啦，咁佢哋自己有合作關係，咁所以咪機緣巧合情況之下，咪賴咗我上去咯。哦，即係我哋係你喺現場啊嘛，係嘛？係啊，我喺現場啊，係咯，我冇我都有試嗰部，唔知你知唔知啦？佢哋其中有一部機嘅，係腳擺對腳喺個部機嗰上面，我哋呢度都有嘅。跟住熱會發熱啊，跟住然之後會有啲 vibration 啊，即係有啲震頻啊、脈衝啊嗰啲咁嘅嘢，幫你加快新陳代謝。係啦，可以咁樣講啦。咁嗰部機我都試咗一陣咯，我阿媽又試咗，佢話都個感覺佢自己覺得第一個 feel 係鬆咗嘅對腳，因為我媽咪有個膝關節嘅退化，咁但係佢話要試多幾次先再可以肯定到係咪真係 for 佢嚟講係 work 嘅。咁就啱啦！你嚟到呢一度，你一定會好開心。呢度有減肥呢度都帶，有。有得踩機，又有唔同嘅即係總之唔同你嗱，我想講俾你聽咧，我哋而家做咗第3集啫嘛，係啊，都仲未講一啲勁嘢俾你。因為你哋係養生館咧，其實都想問有冇啲嘢除咗幫我減肥之外咧，咁我媽咪佢膝關節嗰啲係幫到佢幫到佢嘅。有㗎，有啊，都係有。同埋有一隻產品係專補supplement，唔係專補骨關節嘅。係啦，因為佢啱啱都買咗啲新嘅 supplement 有。係嘛？唔緊要，佢食咗嗰啲線後試下，再我哋有客咧係有一個咧骨即係咁樣痛啦，又係膝頭哥痛啦，或者係膊頭呢度痛咧，佢食完第一次咧即刻就話要再買嚟送俾啲朋友，啲朋友都係好好，跟住佢哋 keep 住買，係。哦，即係補關節，因為你都知而家市面好多唔同嘅 supplement 啊、方法啊，去減肥啊，同埋幫助身體調理翻自己嘅機能噶嘛。咁我自己屋企都有好多唔同嘅 supplement，
所以我都想睇下有邊啲係真係貨係 work 嘅，去繼續用佢咯。唔 work 嗰啲可能我就再睇下點樣處理佢啦。可以因為啊，我可能食咁多上咗嚟嘢，先食得太多，我覺得好煩。係啊，有啲儀器咧，即係都冇辦法嘅。係需要到咧，係要幫啲老人家，例如可能佢膝頭咧，要幫佢敷啊嗰啲咁，或者係幫佢咧去焗啊身啊嗰啲咁，佢其實都可以令到佢啲血氣循環得快啲啊。同呢埋樣嘢我要問下我阿媽，佢想唔想過嚟，因為佢都幾固執嘅。有時可能又驚我帶佢去唔知咩地方，跟住有一大堆人疏佢。我過咗嚟先咯，我過咗嚟先咯。可以啊，可以啊，你聽日過咗嚟先咯。係咯，聽日過咗嚟先。加油啊！真係減肥。同埋我識數字能量，我都可以幫你睇下。咩叫數字能量？哇！即係幾多號人嗰啲啊？唔係。哦，因為 Emily 而家減咗2 kg 啊！哇，其實我犀利改過電話號碼㗎喎。可以聽日咧幫你睇下。好啊，好啊，好啊！因為之前好多人又中意 check 嗰啲咩生命數字嗰啲，其實我都知我係幾多號人㗎啦。咁但係你話電話號碼，亦都有人幫我改過個電話號碼啦，又話呢個號碼係比較好。其實我都唔知好喺邊，但係就改咗咯而家。哦，唔緊要，聽日我哋再詳細。冇錯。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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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啊。哦，係真係。係啊，我哋地方好舒服嘅呢度，好靚嘅，唔係即係好喺你嚟到係好想瞓覺嘅。唉，我有時唔知點解咧，成日喺車度就會中眼瞓啦，但係翻到屋企張床我又瞓得唔好喎，就係成日喺架車度瞓喎，跟住係㗎，乾嘛，係啊，乾嘛，咪會有咁咯。係咩關事㗎？係啊，同埋咧，我點解真係想減肥咧？個原因就係咧，因為我有脂肪肝。我都有啊。係啦，咁呢度係可以幫助到咧減脂肪肝。你知唔知跌1度係好辛苦先至跌嘅？你要跑幾廿個圈，你先至會跌。你話點解我想減？因為我知道自己瘦起上嚟嗰陣時係好靚女咯。咁你一隻眼咁大，梗係啦，仲唔快啲去實？因為我都有瘦過嘅時間，嗰陣時個個都話我好靚，但係而家就話唔係唔靚嘅，而家種靚係可愛咯，變咗肥嘟嘟嗰種感覺咯，同以前嗰種瘦嘅感覺係唔一樣咯。但係你真係唔好期望依家咁嘅年紀可以瘦翻45 kg 先係，真係唔得嘅。唔得嘅話都瘦緊啲。我覺得你去翻50樓下就已經好好啦。哦，其實你幾歲啊？你41咯，41啫嘛，41。因為我都唔高嘅，我都係155啫。咁我咧依家我之前都成57 kg，不過依家咧係50點幾咯。哦，係啦，50點幾。咁又唔好咁。其實我又唔使奢求一定要90磅咁樣，因為我覺得女仔有少少肉其實係好睇過完全骨撐撐嘅。因為你太瘦，其實變相望落去好似人哋嗰啲厭食症咁樣都唔靚啦。太骨感係唔好嘅。你目標係幾多？我本身係我本身我磅數係56.8嘅，我目標其實係50嘅。阿冼就要我45，我話黐線嘅。因為我生得唔高啊，所以我覺得40幾其實係差唔多嘅。哦，我得150。骨架重唔重？喂，我當年20歲嘅時候係講緊89磅嘅。係啊，嗱，而家佢45就叫我99磅，但係我覺得可能年紀大咗咧，真係如果瘦咧，我驚我變咗好奀啊！係唔得㗎，唔得㗎，唔得㗎。唔係，我係希望我瘦得嚟塊面仍然都係咁多 collagen 嘅感覺，即係望落去唔知我幾多歲嘅。有嘅，真係可以嘅。就唔好一嘢嘣一聲急劇咁跌咯，唔好急減就得㗎啦。因為而家啲人都有啲估我00後都仲有添啊，咁犀利，
係啊，好多人估我00後喎。咁你都好開心啊，其實。咪就係咯，開心都唔代表唔想瘦噶嘛，即係可以更加開心噶嘛，即係可以。但係你好瘦嗰陣，塊面瘦唔瘦啊？有啲人咧瘦身就唔我瘦塊面因為我下巴尖啊本身，哦，咁呢啲位其實會望落去冇咁脹咯，即係好似 firm 啲咯，咁樣咯。咦 OK 喎，咁其實咪瘦咗呢位咪仲靚？最緊要 firm 咯，拉翻 firm 呢啲位就係啊， OK 噶，係啊，OK 啊，你瘦咗會好靚。而家就圓咯，塊面呢位好多肉，望落去 QQ 咁咯。但係俾人讚係90後都好開心。其實係剪咗個髮型，因為而家剪平音啫。如果咁樣撥過嚟，其實望落去會成熟少少咯。咁啊係，平音真係會再瘦啲嘅。你估我飲緊咩？平音係細個我哋啲，飲緊不 collagen 過因為而家髮型佢咁樣提咧，我，即係有啲人會覺得我呢個髮型未必係襯而家嗰個樣，因為圓其實剪完平音望落去會望落更加圓噶嘛，可以撥咗過嚟望落去會瘦啲噶嘛。咦又係喎，係嘅，但係平音咧就顯得細個啲咯。係啊，兩種感覺咯，卡哇伊啲咯，有啲似日本妹嗰啲。你唔得，唔適合你。喂，我而家即刻做，你跟住倒瀉，你唔好笑。我而家即刻轉翻食適合你咯。你睇下，唔係，其實都要剪一剪個型咁就會 OK 噶啦。我而家我都得喎。係啊，翻你睇下我哋啲層次啊！你見我個頭其實有啲層次噶嘛，我哋個直播就係今日咧喺度識細啲個樣啊！吹水。喺度吹水啦，玩做塔羅啦，講減肥啦，點解會導致到咁樣啦？咁啊重新再講多一次，我哋咧係真係想希望咧每一個人咧就嚟夏天啦，同埋咧肝脂肪咧都真係好多人都有啊，咁咧內臟脂肪。係啊內臟脂其肪啦，實我已減咗經少減唔到。咗食肥膩嘢噶啦，不過都間中會有嘅，只係冇以前暴飲暴食得咁誇張咯。係啦，唔係其實咧，當你新陳代謝慢咧，你根本已經唔關你食咩事，係飲水都會肥啊！係啊，即係情緒。我覺得我飲水係幫到我排毒喎，因為我 feel 到飲水嗰陣時，有時可能都會有啲磅數上邊嘅改變喎。會有，但係咧，大家都唔好太着重喺個磅數度。有時咧，因為咧1磅脂肪咧，其實可以咧咁多，等於咁多。即係好有啲，我哋有啲客咧係減咗個磅數，唔係落好多啫，但係好明顯佢個身形係 firm 咗好多，即係瘦咗，啲腰圍瘦咗，啲圍瘦咗，係啊。咁所以咧，有時咧，即係我哋咧，除咗磅之外，仲會量晒所有嘢咧。即係話俾你知，就算嗰個禮拜唔係落好多都好，但係你望落咧，或者你自己量落去咧，嗰個身形係 firm 咗嘅，係瘦咗。係啊。好啊，我想你咧我想俾你樣嘢你睇嘅。好啊，你繼續啊，可以繼續講住嘢先嘅。係啊。你等我就覆個 message 先，好快。Emily 係咪仲喺度？Emily，佢沖完涼啦係嘛？擎乾水未？我哋今日我哋有幾多人？2個人啊！我哋呢個咧係咪會開光啊？係啊，我呢個咧係一個能量嘅手鏈嚟嘅，咁啊可以。佢有5行嘅喎，係嘛？係啊，咁金木係咪啊？係，咁啊即係可以咧幫助咧嗰個。 5行手係啊，鏈。咁可以幫開光咧送出去嘅，咁啊只要咧有朋友咧入嚟咧去問下問題啦，咁啊然後有使咩答中有獎嗰啲啊？係啦，今日我哋得2個人啦，好似得 Emily 度。係啦，係啦，拉多啲人入嚟啦，咁啊可以有多啲嘅。我哋就送出2條啦，好嘛？好。喂，嗱，你而家即刻打個名喺個屏幕度，我哋就即刻送送出嚟。係啦，係啦。得幾多條啊？5條啫。有打個5條名喺個係啦，可以屏幕度幫助到你啊嚇，可以。就可以送出啦。
事業啦，財運啦。你聽日翻嚟開光喎。係啊，我將佢開晒光之餘咧，就幫將佢嘅能量提升啦，帶咗上手嘅情況底下，事業財運啦、情緒上面啦，將唔好嘅氣場全部一一趕走嘅，係啦，咁啊得5條嘅啫，咁啊而家喺鏡頭入邊，咦突然間有3個嘅，邊個嚟㗎？唔知，只要你打你個名喺個屏幕上面，今日我哋就送出。係啦，Emily 已經有一條啦，咁邊一個想要嘅嚇，記得打出嚟咁就有㗎啦。多謝你支持啊！係啊，多謝支持，有個長期支持啊呢個係啦。咁啊呢個係我會開咗光啦，然後做淨化啦，淨化咗之後，然後開光咧，然後跟住咧就再加強能量嘅，係啦。識得我嗰啲人，哇，係啦，有啲細聲啊！我而家講嘢有啲細聲，我有冇聲啊？睇下先，咦，我哋有開咪嘅喎。唔係啊，瞄咗啊，原來。咦，唔係喎。唔係我哋瞄咗邊個瞄咗？哦，OK。係咪試試啊？而家唔係喎。係啊，試試瞄咗聲啊？唔係喎，試試冇瞄咗聲係嘛？佢口講嘢係咪覆緊人㗎？聽唔聽到啊？聽到啦，聽到。哇！我唔小心瞄咗聲。哦，OK。嘉凡你好啊！嗱，今日咧我哋咧會送出咧5條嘅手鏈啦，係講緊咧一個能量嘅手鏈啊，而入邊咧當中咧就有咧5行嘅，係啦，事業財運啦，同埋咧將自己嘅情緒咧可以調整啦，同埋咧黑色嘅咧就係代表啊呢個係增強魅力㗎嚇，唔該，係啦，咁啊黑色咧就係將唔好嘅氣場咧全部趕走嘅，所以咧我會咧幫做咗淨化之後咧隨時上嚟攞都得㗎啦，即刻哇，係咯，即刻 set。咁我哋有份啦，而家呢個 room 得2個人，3個啦又，係啊，阿嘉文又有，我有5條喎。好啦，就呢3個啦。係啦，就呢3個啦，之後嗰2條咧唔俾住啦，下集啊要，就呢3個啦。係啦，咁 Kevin 啊，你上嚟約上嚟攞喎。係啦，約上嚟攞。聽日攞。我想講咧，你知唔知1磅啊？1磅咧嘅脂肪咧，等同於我哋去買肉碎咧，瘦肉咧，知唔知幾多啊？1磅。幾多錢啊？幾多錢嘅瘦肉啊？即係你覺得嗰嚿嘢係幾大啊？你要減1磅喎，記住。等我分享俾人睇先，有人問我做緊咩？等啊！呢個叫1磅啊嘛。係啊。係啦，嗱，我俾樣嘢你睇，真係嗱，我嗰時顛到咧減肥咧，係等陣先嚇，減肥咧係用呢一個形式去俾自己去睇嘅。我每減1磅咧就係3嚿咧拳頭咁大嘅瘦肉。哦。瘦肉喎，唔係講緊脂肪添喎，瘦肉喎咁大嚿啊，係3嚿啊。所以咧 ，Emily 好勁㗎啦！你知唔知唔好睇少，好似咧減咗好少，得嗰減咗2 kg，其實咧等於減咗4-5磅。係啊，減咗1磅。1磅係咁多。你應該都係個 gram 數嚟㗎，424係啦。咁其實1磅係咁大嚿嘢啊！你如果條腰冇嗰啲3嚿嘢，你會點？已經爭好遠啦，係啊，因為我哋用 kg 咧，個稱咧，可能咧個數字上，好啲人覺得唔係好多咁樣，但係其實咧，1 kg 都要2.2磅啦，咁所以其實咧，而且1磅嘅脂肪係等於咁大嚿，所以咧其實真係等於好多噶啦，唔好睇少。雖然我條腰咧係減咗幾多 cm 啊？你都減咗好似5，頭先700 cm 㗎啦。係咯，700 cm 啊！係啦，咁但係即係我成日都話哇，700 cm 點解好似咁少咁咧？其實原來咪啲人就話咧，原來因為你個身係圓噶嘛，咁你700 cm 都已經冇咗3寸㗎啦，大佬你試下冇咗3寸啦，嗰條褲咧，你真係好有自豪感㗎我而家。所以聽日真係要嚟了解啊！喂，Kevin Lam 都要上嚟啊，約上嚟。係啦。
Emily 禮拜二攞，係啦，因為佢都會度尺啊嗰啲咁樣。我可唔可以問少少嘢？嗯，因為其實我遺傳咧都有好多白頭髮，其實有冇產品可以令到啲白頭髮唔好生得咁快？補腎，補腎係啊，補腎。嗱，唔可以而家生嘅嘢咧改變嘅，只有 keep 住。你係要全身開始由調理開始。梗係啦，但係遺傳都可以幫到嘅咩？遺傳都幫到，因為你依家肝影響腎，你嘅五臟六腑等於五行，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你依家咧係成個內分泌系統出現咗問題，所以咧影響住你成個五臟六腑嘅問題出現。哇！喂，呢個我想問下，直播係咪長？即係以後都撈起你嗰個去心管㗎？做咩？我好想 show 呢張相出嚟啊！你俾啲鼓勵佢啊！點解咧？呢一張相係嘅一直以嚟我都係咁嘅新嘢嚟。哦，你快啲 show 啦！咁你係咪長期會擺咗出嚟㗎？唔會啊！嗱，我咧哇！呢個睇到邊2018年咧，都你嚟㗎？一直都係咁嘅。哦，係啦，即係真係要嚟啦，一直都係咁嘅。咁多似你噃，係啦，咁即係一直都係咁嘅。係啦，咁但係咧，經過咧長年累月嘅洗禮之後咧，我慢慢去改變我自己生活啦，改變我嘅情緒啦。咁亦都真係減肥咧係一個長期嘅鬥爭嘅。但係即係自從真係喺呢個月之後咧，我都好開心啊，可以咁樣瘦。每日都有人讚啊咁，就係咁啦，唔好意思啊，自嗨係啊，所以我咧連我嘅能量咧，就算幫人升運啦、加運嗰一刻咧，都特別咧開心同埋有自信。我想問你嘅白頭髮係遺傳啦，咁係你媽咪都係咁早，即係咁。係啊，我媽咪當然比我更加誇張啦，因為佢話我40佢歲就開始有啦，佢10幾歲開始有啊。咁誇張？咁生到我嗰陣時，咁我屋企人全部人都有白頭髮嘅，咁我已經算係最少嗰個，但係講真，我自己都唔覺得係一件好事咯，因為始終都仲係有。你知有啲人係真係可能 keep 到50、60歲都仲好多黑頭髮噶嘛，我成日都要染髮喎，即係我唔介意染 color，但係唔想成日一生出嚟又要去染一次，一生出嚟又要染一次，好鬼死煩咯。哦，嗱，我哋呢度有髮型師 Kelvin Lam，佢話直播唔好長期 keep 喺唔會長期 keep 喺度，隔一段時間就睇唔到啦。係啱啊，係。係因為咧，其實咧，你白頭髮咧，如果你係講你真係嗰個叫咩？真係基因遺傳咧，可能即係後天嘅輔助係幫助，係啦，減少啲。但係你話想完全斷係好難嘅，係有啲難嘅。咁我覺得減少啲我都開心嘅。Emily 咧就問啊，可唔可以幫佢玩脈輪啊？佢之前上次個脈輪係點㗎？我唔記得咗㗎啦。我每一日都問測脈輪。佢冇測過脈輪。唔係 Emily 有淨係做嗰個問減肥嗰個塔羅啫，成日做。好，咁我咧就而家現場咧，我可以幫Emily 做脈輪嘅。哦，係啦。嗱，咁我哋又係咪依家問啊？係。嚟。好啦，我想知道咧，Emily 啦，佢而家個脈輪，請你話我知道啦。喺咪度啊？喺度啊。好啦，Emily 個脈輪咧，哇，佢個海底輪非常之強啊。係啦，都講一聲啦，打橫嘅就即係冇事啦，打到出嚟即係話佢嘅能量咧係可以咧去到咧喺身邊嘅能量可以吸引到，魅力非常之強喎，Emily。我去個 toilet 先。係啦 ，Miss Hong Kong Emily 喎，變咗。好啦，跟住第二個就係佢嘅 energy 啦，佢能量啦，有冇活力啦，非常好啊。去廁所去到精神晒係咪？好，跟住第三，睇
太陽輪啦，哇！太陽輪咧，佢咧財富非常之豐富啊，豐盛啊，同埋咧佢學習能力非常之強嘅，係啦，哇，好好啊，心輪好平衡啊，佢嗰個脈輪你睇唔睇到啊？全部打，哇，咁靚嘅，係咪今日過嚟坐完機特別好啊個狀態？喂，喉嚨嘅位置又係喎，哇，好識講嘢啊！而家 Emily 啊，你而家即刻出去咧，應該有好多人揾你啊！好，眉心輪，眉與眉中間咧，即係我哋嘅松果體啦，佢嘅直覺好強啊！好啦，輪到個腦啦，哇！佢嗱，你見唔見到佢咧個脈輪咧，所有咧擺動咧非常之齊嘅，平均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靚嘅脈輪嚟嘅。睇下冇任何細啊大啊咁樣㗎。哇！好靚啊！嗱，今次我做咗咁多個咧，近期最靚嘅就係阿 Emily 嗰個啦。搞咩你？係啦。做咗啲咩咁靚？哇！犀利喎 Emily，咁啊啱啦，條手鏈又可以褪翻出嚟送俾其他人啦。好笑！今日呢個直播咧就非常之輕鬆。係啊。係啊。咁我哋都差唔多咯喎。係啊，咁啊，我哋今日個禮物送出咗啦，又送咗咗啦。嗱，我哋又約咗我想問嗰5條有冇得揀㗎？定5條都一樣㗎？5條都係一樣嘅，我好平均㗎。係啊，除非你隻手唔啱大，冇得幫你加入去，因為有啲人真係細即係細條啲嘅，咁佢除非甩咗1-2粒嘅啫，否則就真係冇得加。我聽日如果過嚟，我要準備啲乜嘢？準備帶你個人嚟咯。OK， 好啊。如果你真係想試啲儀器，而家係真係要焗倉嘅咧，咁你就使唔使要帶衫？可以啊，唔使啊，唔使跟都唔使，唔使嘅。哦。係啊。好啊。係啊。下先啦。係啊，咁啊，大家拜會下啦嚇。好啦，咁我哋今日都差唔多啦。咁我哋星期4再見啊！希望咧帶拉啲人過嚟玩下，感受下呢一度嘅氣氛啦。OK， 好啊。好啊，星期4見啦，請啊！多謝，拜拜。拜拜。點停㗎？哎呀，點停我都完成。完成。唔好亂撳啊！等先，全送啦，音樂。